Ocean Park，我嚟到 Ocean Park 啦又。係啊，嚟玩去邊？嚟 Ocean Park，冇錯，我目標係家姐細佬，迎迎樂樂，就係咁樣啦。好，而家入去先，啱啱開門就係啫，好多人咧。又入咗嚟啦，又係兩邊啦，一邊歡樂啲嘅家姐細佬南瓜團，一邊係哇 Halloween 恐怖團，哇好多人等緊入場啊！你睇下，真係多人到不得了啊！好啦，我哋入到去，直衝去細佬家姐嗰度先，希望能夠霸佔得好位置，影下相仔，開心心，又一日啦！邊條隊先係隊尾？條都係隊尾咯。條大路通羅馬呢條啊，係幾少嗰條叫玩漂移咁嘅，係呢條。好，入到去再講。即係入咗嚟啦，好，嗱聲先，我而家去啦，喺呢個大熊貓嗰度，你見家姐細佬，唔知佢哋而家係咪大場啊？喺大場倉已經冇個玻璃。咁雖然係冇咁近，但係我哋今日帶咗相機嚟，可以影到近嘅佢哋㗎嘛。高，希望唔好多人啦。係啊，因為我哋去到慢慢霸佔咗個有利位置，企喺度慢慢影，就係咁樣啦。好天啊，好入到去再話你知。你睇下周圍都有 Halloween 佈置，可愛 Halloween。Halloween 呢有扭蛋啊！呢個係，但係未開放。好，我哋繼續行大熊貓之旅進化，都到啦。睇下條龍子，咦，可以就咁入喎，實在太好啦 ！Good 啊 ，very good， 好多得意嘅細路，家姐佈置。你睇下嗱，而家暫時都係非常之舒暢，直入，非常之好。早我哋，好，我哋 go， 真係入到去啦！早晨，拜拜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又可能隻眼又發光，舒服啲咯。一早咧靜啲好啲，邊行。呢個位置先，睇下先。未有啊！等下先。揾個位置先。轉頭見。而家應該咧準備緊個場地，所以暫時未出嚟，但係企定嘅在度。我哋都話好位先，呢個位唔係好得，揾個好啲嘅位先。幾好，拿住呢個先，轉頭見。
場，盈盈都過咗去細場嗰邊。而家奶爸奶媽就將啲舊嘅草草攞走先，幫佢換啲新嘅草草，再執一執個場地，可能之後就會過嚟嘅啦。等啦。Jack，你見咗家姐醒咗啊！喺棵樹仔度挨住喺度。我哋而家見到放翻遠個鏡頭，你見到奶爸奶媽仔喺下低執拾下啲環境，清理下個環境。家姐仍然都好舒服咁樣瞓住喺上面挨住先。但係你睇下，好似好危險咁，但係其實好穩陣嘅。佢咁樣一個樹枝咁樣，佢就可以瞓到咁舒服啦。你睇下先，另一方面你睇下背脊係邊個？咪就係細佬啦。細佬就喺另一邊嘅樹嗰度，又喺度表演緊佢嘅形體動作咁樣啦。佢喺度諗緊乜嘢呢？會唔會落嚟啊？落嚟啦！大家等緊你噶嘛，唔好成日諗喺個樹仔度先得噶。咁我哋而家又睇下遠景先。仍然都係奶爸奶媽佢哋喺下低整緊嘢，細佬可能喺度裝緊佢哋。啊，佢哋做緊啲乜嘢呢？咁樣，我要唔要落去睇下佢哋呢？咁樣啊，佢真係考慮緊嘅，應該係。我哋而家等待下先。細佬有蠢蠢欲動嘅感覺，好似想我都係落嚟睇下先咁樣。你見佢已經放咗半個身仔落嚟。就睇返細佬先，落咗嚟一段嗱，奶爸影緊佢啊，奶媽清理緊嘅場地，奶爸仍然喺度影緊，細佬落緊嚟啊，落嚟啦，落嚟啦，細佬終於都落嚟啦。你睇下佢短短嘅腳仔，但係落得嚟都好穩陣噶，逐步逐步慢慢咁行落嚟，慢慢咁上落嚟。奶爸就準備緊嘢。諗住等細佬落嚟嘅時候就可以同佢玩啦，同埋俾佢啦，已經伸咗出嚟啦。細佬，你見唔見到奶爸喺你後面啊？冇錯啦，落到嚟啦。咦，即刻見到有嘢啊！挨住先咁啊！我哋下細佬真係好黐身嘅，挨住先嘅。奶爸可唔可以按陣摩先啊？玩一陣先啦咁。跟住奶爸就又繼續影一影細佬先。細佬已經成個攤頭啦。得意啊！
好啦，而家呢度你睇下，有按摩嘅服務啦，按摩其實舒服。你睇下佢個樣子先呢，又要按摩又要裝下奶爸喺邊度，又想睇下奶爸，你不如幫我按摩啦，或者同我玩啦咁樣。細佬真係舒服啦，你睇下，大家都照顧住佢噶，同埋同佢玩啦，真係好開心啊！而家又見到奶爸佢喺度繼續清理下，試下個場地啦。家姐仲係瞓緊喎，細佬又上返樹仔啦。哎呀，點解嘅呢？冇錯呢。而家係推個背脊咯，係個細佬未起身，阿家姐未起身，細佬啊，好啲事。呢個中意影室啊，呢個。呢個中意影室。得唔得？走啊！走啊！我講俾你啊。佢哋啦，好啦，我哋要走啦，夠鐘啦，今日又有約啦，又有約下場又要整我哋。我落出咗嚟未？未咯，即係得見到佢哋新居，但係仲未見到佢，冇錯啦，仲未見到佢。即係好啦，我哋而家出去 shopping 住先，跟住就走啦。本來仲想玩親密遊戲嘅，但係我哋好似唔夠時間。OK， go。出去買嘢先，轉頭見。即係我哋而家又嚟到買嘢嘅時間，睇下先。大部分都有嘅，但係都會有啲人冇錢嘅，因為不停都出新嘢㗎嘛，嚟啲我哋仲買緊，仲未掃得齊啦。啲吊飾公仔都係啦，真係唔夠有啲咩要先？真，有啲係折頭嗰啲，有呢啲呢個新嘢，喺前面先。搖落呢個Halloween，呢個我哋有，絲毛球，但係呢幾個咧係玩攤遊遊戲先有，因為想玩攤遊戲，但係我哋今日應該趕唔切。有咩買？
都係玩抽嗰個，就係呢個嚟嘅，可能係呢個，可能係，我估咩啊？我研究下先，轉頭見。即係買完嘢啦，仲有嗰個大細袋。好，我呢度仲有時間，因為隔離就威威天地，我哋過去睇下個攤位遊戲玩咩，睇下可唔可以玩到個攤位遊戲，攞翻個獎品先。因為咧頭先你見到咧嗰個家姐坐住南瓜啊，或者細佬坐住南瓜，家姐坐住糖果，細佬坐住糖果，諸如此類嘅公仔係不接受賣㗎。只能夠玩攤位遊戲嘅時候咧先會有，所以我哋咧要去玩攤位遊戲，但係我哋時間有少少急，不過都應該得嘅。玩一陣間，我哋就要先翻屋企擺低啲嘢先，跟住我哋就會再出動，係做其他嘢啫，係並唔係拍攝嘅活動嚟嘅。轉頭機到啦，威威天地。最呢個就係個遊戲，話要揾個位先，冇位喎。即係想玩遊戲都唔係咁容易嘅事，佢一俾人霸晒，大家都希望能夠中到獎品。個位係最好。嗱，呢個10歲嘅波啊，你睇呢邊嘅？其實邊點差唔多，我覺得。頭要留咗牙。加油啊！出咗個球就真係得咗啦咁樣。研究下先，就呢啲嘢。呢度你。想要啊！研究下先，轉頭見。真係玩波波啦，有好多波波掟啊！夠。真係我見到個細獎，中咗細獎啊就。我得咗啦！我加咗少少由細獎加咗變中獎，我得到熊貓家姐。頭先咧好辛苦咁咧中咗個細獎，咁咧細獎咧就係得一款嘅，就係咧熊貓 B B 嗰陣時，好 B B 嗰陣時。咁但係咧，因為我哋有張券咧係叫做升級咁樣嘅，咁我哋就可以將個細獎升級做中獎，中獎就會得到南瓜家姐啦，太好啦！原來南瓜我係家姐，即係糖係細佬啦。我哋遲啲再揾下糖細佬喺邊度。真係太開心啦！完成咗一個任務，咁我哋而家要走啦。咁就係我要攞卡先，去攞埋今個月嘅卡先，轉頭見。即係翻到嚟呢，今日呢，我哋呢就去見咗家姐同細佬啦，都睺咗等待咗好耐時間，終於佢哋都由細場過咗大場。雖然家姐都係瞓覺，咁但係都會有時醒嘅時候都見到佢啦。細佬就由活潑翻上去瞓覺，然之後又起身爬下走下咁樣，都唔錯噶。然之後我哋咧就去咗呢個玩呢個攤位遊戲啦。正見唔見到啊？就好似之前咁講咧，我哋得到咗南瓜家姐。咁其實咧佢係掟波波啦，個波波要掟中一個顏色咧，咁先至有細獎啊、中獎啊、大獎啊嗰啲咁嘅獎嘅。咁我哋就掟到個細獎。咁原來咧我哋本身嗰張券裏面咧，喺個全年會員嗰度換嗰 set 券裏面咧，係有一張叫做升級券咁樣嘅，咁就可以將個細獎變中獎，咁就變咗得到南瓜家姐啦。咁至於糖果細佬咧，我哋仲要下次再入去嘅時候睇下佢喺邊個攤位度，因為我哋今次見嗰個攤位咧全部都係南瓜家姐嚟嘅，係咯。咁唔知糖果細佬係喺邊個位置，咁咪要再探索咁樣咯。就咁啦，係啊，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嘅海洋公園嘅體驗啦。係啊，咁我哋多謝大家收睇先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段片嘅時候咧，就同朋友仔一齊咧，係要一齊 like 我啦 ，subscribe 我咁樣咯。多謝你哋啊，同埋一齊撳我鐘仔叮，我好新片嘅時候，你哋咪會知咯。好啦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。